就係有我哋呢一位鬼線人啊，好，阿 Cleo， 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，多謝你封利是啊！竟然今日都鬥到利是添啊！好啦，咁啊正式就開始翻我哋個半鐘頭嘅口目在線啦。咁所以如果過去一個禮拜即係大家都話，好似少咁樣嘢，或者係好似硬係爭咗樣嘢嘅說話啦，大家真係要幫幫手，一齊都要咧就俾貨嘅。如果你有啲經歷嘅說話咧，可能係呢個農曆新年咧，唔知點解咁啱 touch 會撞到啦。咁好嘢嘅說話，快啲打嚟分享28927889。嗱，今晚黑咧咁一開始嘅時間咧，我就暫時唔想揾阿 Cleo 講咗你嘅經歷先，因為我哋今晚咧就會真係認真地講翻你自己同一個靈界接觸啦，收到佢哋 message 嘅一個傳信者可以咁講，一個傳話人啦，一個中間人一個角色。一陣間我哋估講下啲個案啦。咁但係咧，先要講一件事先啊，就係咧年初七嗰日咧，即係竟然睇到一份報章啦，即係我都覺得乜香港新年真係咁太平咩？冇乜新聞咩咁樣吓？竟然年初七咧，我睇到咧就係即係講《東方日報》啦，咁咪就有一篇就內文，當然佢唔係頭版啊咁樣啦，有一篇嘅內文咧，咁就講咗一單嘢，咁啊睇落去都覺得咦呢件事又俾人炒作出嚟，咁就係話說咧喺84年嘅時間咧。係啦，84年，大家計數啦吓，計緊自己幾多歲？係啦，冇錯。84年嘅時候咧，咪發生咗一宗咧，都係幾恐怖嘅個案啦。咁就係一啲情殺案嚟嘅，一對嘅姊妹，18同22歲咁啦，咁就俾家姐嘅男朋友啦，咁啊一怒之下，即係可能啲感情問題咁啦，就亂刀斬死咗咁樣啦。咁就係發生喺麗景村呢個地方嘅，其實都好轟動啊當時。即係呢一單案件咁樣啦，咁喺節目裏邊咧，我哋都曾經有人去講過呢一件事嘅，即係甚至乎咧，我哋嘅版主啦咁阿威咧都係呢個村民嚟嘅。嗱，稍後時間咧，佢會同我哋再講下呢一件事。咁因為咧，點解會舊事重提咧？就係話咧，好似有人咧就話致電去某個靈異節目，咁應該就唔係我哋節目啦吓。咁講翻就話喺呢個兇案現場咧，就話感受到啲靈界出現。係最近。係呢幾日嗱，佢其實有冇話最近㗎？我只覺得奇怪，即係可能係很久之前嘅事，唔知幾時話致電去靈異節目，就話發生呢件事。咁但係嗰單料就初七出嘅，即係我就幾唔明呢單嘢。嗱，所以咧我即刻做嘢嘅，因為咧都認識喺東方報業嘅朋友啦。咁我就打去問咗佢，喂，可唔可以幫我收下料？點解港聞版會即係港聞嗰邊啦會出呢件事咁樣啦？咁佢由於今日就唔使翻工，咁所以佢話佢聽日就會幫我問嘅。即係問下嗰邊嘅同事，點解會出呢一單嘢咧？有冇係咪真係咩特別嘅資料咧？咁因為我睇個內文咧，就唔係話最近有人喺嗰個地方再見到靈體，就唔係嘅。不過就奇怪啦，不過唔緊要啦，係啦。我以為最近大新呢個肥龍年係啦，即係我唔知咁，但係對我哋做靈異節目嘅點都好啦，因為有一宗新聞係出咗喺港聞版講鬼嘅咧，其實我都有少少係興奮嘅，因為我哋可以借題發揮嘛，又係咪先？即係呢幾個字係借題發揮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報館嗰邊我嘗試問下點解有呢一單事件再炒作咁樣啦。嗱，咁我頭先咧就講咗啦，就話我會揾翻我哋嘅版主靈異版嘅版主阿威啦，去傾傾偈。咁而家佢喺電話旁邊噶，好，同佢傾傾先。Hello， 威，係 Hello， 恭喜發財，喂，恭喜發財，係啦，心想事成啊！係，好嚟現場咧，仲有位嘉賓就係阿 Cleo 啦。係，你好，恭喜發財，你好。其實阿威都好一段時間咧冇喺節目裏邊出現啦，因為如果你工作繁忙啦吓，咁係啦，再加上咧就有啲地方都去晒咯，啲靈異地方其實仲有嘅，但係而家就暫時未有時間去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唔緊要啦。嗱，今日咧遲啲啦，係啦，咁啱咧有一單嘢咧就可以揾翻你啦，同我哋回應下嘅。嗱，第一你就真係呢一條村嘅居民係咪麗景村居民？冇錯，直情住喺嗰咩話？咩話？直情住喺嗰座落景樓嘅，係啦，直情住喺呢一等發生兇案嘅嗰等樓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咁我記得阿威咧，其實幾耐啊？年幾前係嘛？差唔多09年嗰陣時咧，係啦。09年嗰陣時，我咁就帶住嗰個氣場探測器咧，同埋部相機咧，就落去拍啲片咁樣嘅。冇錯。咁就有少少反應咁樣啦。咁就亦都擺嗰部錄音機咧，即係MP3 機咧，
去到啲 EVP 咧，但係就錄唔到任何嘢出嚟嘅。係啦，我記得你上節目講過噶啦嘛，已經呢單嘢係咪？係啊，冇錯，我講過噶啦。即係喺嗰度已經做過一個靈探啦。嗱，雖然個事發單位就已經變咗一個嗰啲電錶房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冇錯。係啦，咁嗱呢單嘢又奇怪，呢單新聞啊佢就上網揾翻段料喎，因為如果大家有睇到嘅說話咧，即係佢哋而家都會出去拍片啊，咁做翻啲資料啦。咁佢就揾咗嗰單料嗰個片段咧，原來就係阿威拍嘅。係咪？係啊，我就係俾佢稱為嗰個大膽網友嗰個人啦。係啦，即係佢嗰個報道就係啲大膽網友仲走去靈探，原來就係其實佢嚟嘅。其實我嚟嘅，係抄咗呢條片。唔緊要啦，冇所謂，我都冇所謂嘅。咁但係我就見到係點解咁熟嘅咧？攞住嗰個靈探嗰個磁場擺咁樣啦，類似係啊。咁其實就阿威嗰隻係拍嘅。咁嗱，不如咁啦，講翻少少先啦。嗰日拍嘢其實就冇乜嘢顯示出嚟嘅，完全冇嘅，完全冇嘅。係。喂，咁但係講咗咁多年，我唔明呢單係點解而家插翻出嚟講啊？其實有冇原因咧？其實我都唔清楚，因為我頭先啱經過樓下嗰個追咧，我都問過佢，即係問佢知唔知道星期日嗰單嘢，佢就知。佢點解唔同啲人炒作啊？係咪要啲古靈精怪嘢？佢未聽過。但係佢就同我講，其實因為佢坐嗰個位置咧，好接近嗰間屋，即係間房嘅。咁就佢話，成日都要經過，但係即係佢有時會巡到啲嘢，即係通宵咁樣啦。係。咁對夜晚成日都需要經過，但係都冇任何咩特別事發生過咯。佢就話嗱，直情喺看更都冇任何嘢發生，係咪？係啊。喂，但係會唔會有時你知啲看更唔係好咁講嘢啦？係啦。會唔會咁咋？我相信都會嘅，因為佢之前都曾經同我透露過話，曾經有居民即係住喺嗰個附近嘅居民咧，都同佢講過話，曾經都聽過啲即係似女人喊聲啊、女人即係高踭鞋行聲啊嗰啲之類嘅嘢咯。即係最近係最近。應該唔係最近啦，因為好耐之前啦，已經係。我都好耐之前。係啊，冇錯啊。係嗱，近排就應該就冇咩事情發生過咯，聽過咁講係啦。其實就唔知點解啦，係啦，就講翻件事咁啦，我哋都呢一個觀點啦。咁所以咧就嗱，唔知會唔會有其他人可以再回應下？喂，其實係有嘅，即係咁耐都有咁，因為睇翻佢嘅報道咧，就係咁多年咧都冇做過一啲超度儀式嘅。係啊，冇錯，呢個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因為我打個電話去房署問啦，咁就問過去辦事處嗰邊咧，咁就話佢哋都啱啱先知道報紙咧就出咗呢單料出嚟，咁我問佢話會唔會去之前有冇做過啲大體儀式啊，或者會去再做翻啲咁樣啦？佢哋就話之前係冇做過嘅，但係會再進行翻去再做過咧。咁就話要等佢上頭去批示啦，呢樣嘢係啦。係啦，因為佢哋就話即係事後啦，佢哋都即係搬走晒啦，屋企人咁樣啦，咁所以咧話如果冇做超度儀式嘅說話咧，即係啲冤魂咧就會喺翻嗰個地方出現嘅咁樣，或者聚喺嗰度。係，因為我記得咧，嗰個阿媽咧係後尾案發之後，咁就係送咗去醫院急救嘅。急救咗之後，應該係冇好大錯即係好彩咧，出翻院啦。但後尾才調遷到咗去，好似石梨村嗰邊嘅，冇記錯嘅話。係，喂，咁你當時有冇記得咧？就話嗰個地方啊，就未做電錶房之前咧，都有好多人入去住過㗎。有，因為我曾經都有朋友係住過嗰一層附近嘅。係。咁確實佢冇即係冇，佢雖然冇話去即係去聯絡過話住喺嗰間屋嘅人咧，但係咧佢哋知道其實有幾伙人咧都係搬，即係住咗大約1個月度，咁就搬走咗啦，係啊。哦，知唔知原因咧？原因，佢哋就估咯，佢哋就冇問咯，但係就估咧應該同啲靈界嘅嘢有關咯。但係佢搬得入去，佢知呢間屋係有事噶嘛？照計係咪？房署應該話俾佢聽。係啦，即係有時搏下咧呢啲嘢。即係可能，因為可能你而家知要等啲公屋咧，等好耐噶嘛。咁我咪上過先咯，點知頂唔順咁解啫。係啦，即係有人就係咁樣揣測啦，就話可能就因為咁原因就，所以咁多年咧，佢哋嘅怨氣都仲喺度，都未出奇咁樣係咪？係啊，不過有樣嘢要講一講嘅，其實佢哋拆咗間屋咧，並唔係因為話鬧鬼嘅，而係因為唔關事嘅呢樣嘢。係因為嗰陣時咧，因為嗰條村咧太舊咧，嗰啲電力工程咧要再重新翻新啦。咁其實成條村呢啲電線嗰啲嘢全部再做過，只不過嗰個位啱啱好下邊有電錶房咁解啫。哦，咁樣順理成章嘅咋，其實係。其實順理成章唔關鬧鬼嘅事嘅應該。哦，係啊，明白嗱，所以呢啲嘢咧，嗱，如果唔講咧，我哋就對號入座噶啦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就覺得一定係鬧鬼啦，於是咧就變成一個電錶房啦咁樣。係啊，唔關鬧鬼事嘅，係因為嗰度要更新啲電力裝置咁解嘅啫，係啊。咁呢個你喺邊度證實嘅先？我問嗰啲實票咯。哦，佢哋咁講嘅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嗱，究竟係咪只係一個好 official 嘅講法咧？嗱，又好難講。好啊，喂，有啲咩最新消息又同我哋講下？OK，好啊。好，唔該晒，喂。唔
使。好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嗱，點解我會打去房署問咧？因為根據嗰個東方報道咧，佢最後寫住就係話，佢哋咧係會跟進嘅，即係話房署嘅人會跟進。哇，咁我嗱睇到呢幾個字咧，我覺得又係叮咗一聲啦。不過基本上點樣跟進咧？佢哋點跟進咧？我覺得佢哋一般嚟講咧，佢哋係即係未必會去真係做呢一樣嘢嘅。或者打齋做任何嘢係嘛？係啦，即係點樣跟進法咧？我覺得好好奇啦。咁所以我就即係的起個心肝咧，不如就打個電話去問下佢哋，喂，你哋會點樣去回應呢件事啊？或者佢哋睇法係點樣啦？好，聽聽佢哋點樣講先。喂，係咪麗景房屋辦事處啊？係啊，唔該，我想有啲嘢問一問㗎。我呢度係一個網上電台打嚟嘅，係啊，叫香港人網，係啊，因為咧，其實就係因為琴日即係星期日啦，咁啊東方嗰個報紙啦就報道咗嘅一件事啊。我唔知你知唔知咧，就關於話即係喺80年代嗰陣時，即係有一個單位咧發生過命案嘅。哦，咁我幫你過去副經理黃小姐嗰度，或者同你傾傾啊。好啊，唔該你。好啊。安麗景村。係咪黃小姐啊？係啊，你好，我姓潘嘅。係啊，我一個網上電台叫香港人網嘅主持打嚟嘅。咁因為琴日咧，星期日就喺東方度出咗一單報道啦。咁就講到即係80年代咪有一單命案發生嘅。係啊，即係關於嗰兩姊妹嘅命案事件咧。咁之後因為我哋有聽眾咧都打嚟向我哋求助，就話佢哋本身都係村民嚟嘅，即係佢睇到呢單事件都有啲即係不安，即係惹起翻佢一啲情緒。咁我睇到報道咧就話佢哋話你哋房署咧都會再跟進呢件事。其實我想問下，你會點樣跟進法咧？會唔會有啲咩方案咁樣咧？我哋其實依家都揾緊啲資料嘅喎，因為同埋我哋呢邊答嘅我哋了解緊啲資料先。你或者嗰個個案嗰個求助個居民係邊位啊？佢可唔可以直接揾我哋辦事處啊？咁我要問翻佢，或者佢係咪可以？要直接揾我哋辦事處啊，睇下我哋有冇可以幫到佢手啊？咁但係如果一般咁嘅情況，你哋點樣處理咧？如果係咁樣，我睇下佢究竟喺邊個單位有咩情況啊，有啲咩問題先啦。即係或者有機會了解咗佢先，了解咗佢個個案先啦。明白。咁但係或者你叫佢直接揾我哋啊？佢哋可以落嚟同你傾係咪？如果你有居民有咁嘅情況，有咁嘅訴求，我咪直接揾咗我哋再同即係嗰邊再睇睇個情況先咯，好冇？OK，咁但係呢情況多唔多㗎？會唔會？我哋未收過喎。即係第一次啫，都係。可以咁講啦。我哋依家現時啦嚇。係。今日啦嚇。係，就未收到任何嘢嘅。我哋係啊。OK，咁但係有冇真係聽過話係鬧鬼咧？咁繼續有呢啲呢啲嘢咧？我諗你其實如果呢樣嘢，你可能要問翻我哋公關組嗰邊去答翻你，即係新聞部嗰邊去答翻你咯，好嘛？公關組，有冇電話或者可唔可以打去問下咧？好啊。你試下打27615114，我哋新聞組嗰邊。sorry，唔好意思，2761，唔好意思，27615114。係啦，睇新聞組嗰邊有冇同事可以答到你啊，好嘛？麻煩你，唔該。好，唔該晒。係啦，對話就係咁，算係好有禮貌噶啦，覺得。係啊，好嘅，好 surprise 就對於我嚟講，係啊。咁當然咧，耍官腔我已經預咗噶啦，係咪先？嗱，第一佢哋都真係唔識答嘅呢啲問題，未發生過噶嘛。即係我會 expect 佢哋點答咧，都係咁樣嘅啫。我唔會 expect 佢哋話係啊，我哋咧就開始會揾互助委員會咧，就會做法事啊，或者會幫佢哋調遷啊，即係可能未必去到呢一樣嘢。我唔 expect 佢會咁答，咁但係禮貌已經 OK 噶啦，即係起碼尤其第一位嗰個姐姐，哇，真係把聲係好。我想認識佢添，反而原來走落去揾佢係邊個？你快啲做直擊報道啊！嗱，其實都諗過係咪要去再靈探一次，但係其實我又覺得真係冇乜嘢發生過咁多年，即係人哋住喺樓上嘅，譬如阿威都咁講，冇咩嘢嘅，其實都係嘛咁樣。咁我而家就等緊，聽日我再試下打翻去呢一個部門，即係問多一次先，睇下佢哋又會點樣答先。我諗俾我一日時間，即係佢哋有一日時間去充裕去應付傳媒咧，佢哋應該會答得好啲。我覺得你好緊貼呢個時事。唔係，其實一定要咁做啦。咁即係咁啱有一單咁嘅嘢，又牽涉大家好想知、好想追問啊咁樣啦。我希望可以問到即係佢哋會點樣去處理啊咁樣啦。嗱，另外一樣嘢啦，我就
趁住呢件事咧，我就諗起另一件事。咁因為我舊年咧就收到一個匿名嘅 email 啦，咁有朋友咧，即係其實我喺節目講過啦，有朋友就話咧，有政府部門咧，佢哋會成立一啲叫做靈異小組啦，叫做吓，即係名啊，梗唔係咁講嘅，類似係啲靈異小組啦。佢就係喺政府部門裏邊咧，遇上一啲咁嘅事件嘅說話咧，佢哋點樣去調查咧？佢哋真係會喺唔同嘅部門，可能有啲渠務處啊、可能係水務處啊咁樣啦，pick up一啲唔關同樣嘅人。即係佢哋唔會揾啲師傅或者你有冇學過法啊？你加入我哋呢一組係唔會嘅。即係總之揾啲好普通嘅人嚟嘅啫，普通嘅職員。每個部門執一個。類似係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啊執一啲人啦咁樣啦，咁啊組成一個 ad hoc 嘅一個 committee， 一個小組，咁呢班人咧就會出去研究去調查呢啲事件噶啦，咁係真係有呢一組人噶其實，咁我就諗如果呢件事發生嘅說話，係唔係呢班人又要出去出動咧？將會，咁佢哋真係會出去調查，點樣調查咧？佢可能係攞錄音機啦，攞相機啦，喺嗰度播一晚㗎真係。係啊，佢哋會記錄㗎，係會咁樣做。即係一個調查小組。係啊，佢有一個調查小組。唔係叫靈異調查啦。係啦，佢哋有一個名啦，類似叫做 Shadow Team 嗰啲咁樣啦，類似係。其實一啲電影都攞過呢個題材咧，係做過一啲嘢嘅咁樣。咁啊有呢一班人咧，佢哋會處理嘅。咁當然佢哋唔係揾，即係佢哋唔係話俾你聽，係啊嗰度真係影咗幅相有鬼，佢唔係嘅，只係要解釋嗰件事。就話其實咁梗係唔係啦，原來嗰度水喉滴水啫嘛，你哋咪聽到咯，咪聽到一啲咁奇怪嘅聲音咯。原來隔離嗰個 BB 即係每凌晨3點就會喊噶啦咁樣，係佢要食奶啫嘛咁樣，係要即係揾翻一個原因出嚟啊！哇，咁嗰班人都好堅，即係佢哋要成個夜晚去報噶咯。佢要就係咁樣報咗出去，即係佢做一件咁嘅事，去用一啲理性嘢去解釋呢啲所謂嘅靈異事件喺政府裏邊出現嘅嘢。你有冇興趣參加呢個部門咧？佢唔會請我㗎，因為第一我唔係政府部門啦嘅人啦，係咪？同埋我會有 bias 啊嘛，即係我聽咗咁耐呢啲嘢先話，我可能我會相信多呢啲嘢存在噶嘛。但係佢哋呢啲就係要好中立嘅，基本上即係呢類人要好中立嘅。咁啊交咗一個叫做可以合理解釋，咁啊 close file 噶啦，即係佢哋要 close file 啫嘛，其實係。咁所以我諗下呢單嘢會唔會嚟緊可能呢1-2個月呢一個 shadow team 嘅人哋會出動咧？真要去麗景去做一個。我質疑究竟係每一次都係同一班人啦，定係每次抽選都係嗰班？都係嗰班人嚟嘅，都係嗰幾個咯。如果你揾到嗰班人幾好喎。有冇辦法啦？其實係接觸過嘅。我唔講太多啦，因為我唔可以再講嘅。咁當然佢哋係有好多秘密係唔講得出嚟嘅，即係佢唔可以接受訪問嘅。亦都唔可以承認有佢哋存在嘅。不如我下次有機會咧，你睇我想唔想講咧？就係蘭桂坊事件有一個少女咧，都係由警察去揾到嘅。警察去揾到，即係一個少女被踩死，但係就上咗一個女士嘅身。呢個我聽過，你應該聽過嘅。係咪嗰單嘢？你講嚟聽下先。我好快講，唔係我經歷嘅。咁佢就係有一個女士，就佢一日放工，約咗老公食呢個結婚慶祝飯。咁就喺五支旗杆等。咁啊通完電話話老公我放工啦，而家搭渡海小輪過嚟尖沙咀啦。咁啊收線。跟住咧個老公咧就等咗去3個鐘4個鐘都唔見一人。咁越等越驚，開始周圍抄打電話，咁跟住後尾去到咧就係報警，冇辦法，真係冇可能，我老婆唔會咁樣嘅，從來未試過。咁跟住隔咗冇幾耐，警察嗰邊咧就話對唔住，未夠48啊，48定72啊，72小時，好似48係48小時咧係唔受理嘅，佢只係失咗蹤幾個鐘。咁到最後咧係成個過程係1個月後，有一個警察喺火炭揾翻呢個女士。咁呢個女士咧就點樣揾到佢咧？嗰個女士咧就衣衫襤褸，直頭污糟邋遢到不得了，即係總之就成個月冇沖過涼。即係認唔到佢噶啦，基本上。總之就污糟邋遢，但係啲衣着咧就係佢當日失蹤嘅衣着嚟嘅。仲係着嗰件衫？完全冇換過衫。哇！咁咧呢個人咧就不停講另外一個人嘅名，就唔係佢自己嘅名，即係類似陳乜玲咁啦。咁講完呢個人名之後就講話我要翻大埔乜乜村幾多樓，我係陳咩玲，不停咁同警察講呢段說話。咁啲警察就捉咗佢翻差館啦，因為個樣係好似個人，只不過污糟邋遢同埋瘦咗好多。咁終於去咗警署，跟住再送去醫院。就帶其中有一個好高級嘅唔知咩督察啊定係邊個咧，就話睇嚟都係上咗身啦俾人。
即係俾嘢。其實嗰個零即係乜乜零嗰個唔係佢本身嚟㗎嘛，唔係佢自己嚟嘅。咁佢就俾人上咗身。咁佢老公嚟到咧都唔認得老公，唔認得屋企人嘅，完全就冇反應，淨係話不停重複我係邊個地址，我叫咩玲，我要翻屋企，不停講我要翻屋企。咁到最後咧就係警署方面咧就揾咗大佛嗰邊嘅最勁嘅高僧。佢話好大班，佢應該成30個高僧，就喺個私家病房同佢打齋。咁打完齋之後，係嗱我睇嘅 information 係咁啦，我所知嘅就喺個醫院嗰度同佢打咗，即係同佢念經啊，做咗一頓法事，我唔知做咩法事啦。咁跟住就佢應該係即日佢起翻身，咁佢就淨係記得佢最尾去做過乜嘢，跟住就點解我瞓喺床度。佢最尾嗰個記憶咧，就係記得自己喺天星碼頭上船之前去咗洗手間，去咗廁所。咁去完廁所之後記憶佢完全冇晒。其實佢根本冇去過嗰個現場嘅，未近即係冇去中環。佢喺中環翻工，但係佢去咗天星小輪臨上船去咗廁所啫，只係。咁跟住咧，佢嗰個咩靈咧，就當然即係警察梗係會照住佢嘅地址去揾個人啦。係啊。咁跟住敲到門就一個女人開門啦。咁個女人應該係60幾歲啦，就話陳咩靈，唉，蘭桂坊嗰時俾人踩死咗。咁原來佢被踩死嗰陣時咧，應該好似係21歲嘅啫。咁就係原來佢噏嗰個人名就係蘭桂坊踩死人事件，而嘅地址亦都正確嘅。咁呢件事係隔咗幾耐出現嘅？即係蘭桂坊事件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呢段報紙新聞我係我唔知報紙出嘅，我唔記得報紙定係有朋友俾我睇嘅，因為嗰陣時我住上海。係。咁我住上海嘅時期應該04、05年。就睇呢段嘢嘅。咁佢哋 email 俾我嘅，係咁但係呢一件事發生咧，應該咧係99年到嘅。嗱呢單嘢咧，佢有埋日子㗎，即係有，但係我個 email 冇咗啦，當然。其實咧，即係我哋如果聽咁耐恐怖在線嘅朋友咧，都知道啦，係有一個異曲同工嘅故事發生過嘅，即係都係咁樣嘅。又係一個女仔，又係俾一個喺蘭桂坊事件嘅死者靈魂上咗身，係噏翻個地址出嚟嘅。咦，係咪同一個人呢？我諗係咪同一單嘢？我唔知係咪，我唔知係咪同一單嘢。因為呢單嘢應該嗰個 information 係好似好正確，有晒日子時間，好 detail 嘅，好長嘅。因為我哋聽翻嚟嗰單嘢，嗰個事主即係節目都講過啦，就係一個電視台嘅camman 嘅太太，好似係。嗰個就唔係中環嘅 OL 嚟嘅，係嘛？嗱，你知有時有啲嘢咧就係嘅資料啦吓，永遠都係有1/3嘅嘢咧係一樣，咁其他嗰啲嘢唔知點樣演變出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啊以訛傳訛咁樣啦，咁但係個劇情就係咁樣嘅，都係一樣，係一樣嘅，都係1個月後。我唔記得幾耐，總之都係嗰件事嚟嘅。咁啊上咗身，咁但係不幸地兩夫婦都死咗噶。後來，咁我嗰單唔係喎，應該冇事噶。係嘛？因為呢單嘢喺電視台係即係嗰啲幕後工作人員佢哋知嘅，應該係 TVB 嘅好似係。係啊。咁我嗰邊睇到嘅資訊就唔係咁。anyway， 咁唔知究竟係咪有兩件事都係咁樣啦？係咯，因為嗰陣時死咗成咁多，即係有可能噶嘛？係咪？嗰陣時應該死咗成20幾人。係咪啊？10幾定20啊？10幾一定有噶啦，一定有。有冇20幾啫？OK，嗱咁所以呢啲咁嘅事件吓，即係都勾起大家啲回憶啦吓，不好嘅回憶啦。咁希望喺新嘅一年唔好再發生一啲咁不幸嘅事件。其實而家仲係兔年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未立春嘛，因為2月4號先立春。係啊，即係通常就係咁講啦吓，即係過咗初一就係叫做係啦。咁但係不過有啲人就話講你話未過年咧，佢哋接受唔到噶嘛。係啊。所以就一定要話已經係龍年噶啦，係咪？所以其實啱啱出世嗰啲龍仔龍女咧，都唔係龍仔龍女嘅。係2月4號嘅酉時出世嘅，先至係龍女龍仔嚟嘅。係不過即係約定俗成啦，有啲習俗嘅嘢係咪？就係咁講啦。鬼線人嚟啦，終於入正題啦吓，俾你。喂，講單堅料嚟聽下先啊，真係要。咁不如講一單我好難忘嘅先啦。好。我有個 uncle，就其實我同佢個女好好朋友。咁佢個女咧就即係因為我以前做 headhunter 啦，咁就大家因為揾工，跟住合做咗好朋友。咁我冇做嘢，佢都即係咁啱啦，住隔離座。咁啊，於是乎就成日都見，成日有食飯，成日見。咁我同佢爸爸咧都見過好多次，我諗最少見過10幾次啦。傾偈都傾過2次到啦。係咁，但係爸爸因為好溫文。
好咿雅嘅，即係個樣好惡嘅，個樣好似好惡咁啊，攣頭髮粗眉咁嘅，又留晒鬚，但好有型嘅。咁呢個 uncle 咧就流利英文，因為佢做戰地記者嘅。哇，咁犀利啊！咁啊，戰地記者就香港人嚟嘅，係佢係啲佢啱啱幾年前，大概4年前啦，4年前離開嘅。咁我諗一諗先，08年係咪4年前啊？3年幾咯，3年幾前啦。咁佢個女咧就因為佢後尾咧就因為工作關係，就同佢嘅第2位太太就去咗北京度做嘢。咁主要都係做嗰啲樂施會啊嗰類咁嘅工作嘅。咁佢哋就長住喺北京。咁就佢個女咧就同我好朋友啦，咁啊最初就同我講，喂，我嚟緊中秋節會上去探爹哋啊，你點啊？你有冇嘢要帶嘢俾你個老友啊？即係我有個老友喺北京，咁我個老友咧就會去接佢機嘅。咁啊，喂，有冇嘢帶俾你個老友啊？咁我話冇啦，唔使麻煩你啦，你帶嘢俾爹哋啦。咁但係即係佢爹哋亦都有2個小朋友，咁都叫妹妹啦，當然，咁亦都好好感情，佢同佢個第2位太太都係好好感情嘅。咁於是乎就 OK 啦，咁啊大家通好晒電話啦，好啦，咁你中秋節快樂啦，咁跟住就收咗線啦。咁跟住佢就到佢有一日，就係中秋節嘅前2日，咁我就諗起一啲嘢我打個電話俾佢先。點解知打到佢屋企咧？佢就話唔係佢接啦，就已經係佢先生接。咁佢先生就話你唔知啊？我話係啊，咩啊？你哋2日後飛北京嘛？Uncle 過咗身。我點解啊？跟住係啊，唔係即係佢老公就好溫和咁同我講，係啊，所以即係我個好朋友咧就搭早機，即係朝頭早收到 call，呢家喺飛機度，呢家搭緊飛機上去。哇係，咁佢話你唔知啊？我唔知啊，佢因為叫咗你個老友去接機，我因為佢哋自己會聯絡啦，咁我咁啊我點解啊？咁佢話心臟病，我咁所有事你都冇嘢再可以講，係咯。咁跟住佢哋就亦都所有連埋我個朋友嘅2個小朋友啦，同埋佢第1位太太，因為佢哋好好朋友嘅，佢哋係即係啲13歲識到後尾離婚都係變咗好朋友。因為 Uncle 係一個好嘅人嚟嘅，你唔會同佢鬧交，你唔會同佢有咩過節嘅。咁於是乎就佢哋上晒去啦。咁我中間過程梗係唔知道啦，亦都係事後先知啦。咁我只係講翻個追思離殺。咁追思離殺咧就喺大概個幾月後先做。咁嗰一日咧咁啱咧係我同我先生嘅相識紀念日。咁我哋覺得梗係要去 Uncle 嗰個追思離殺啦。咁我哋就去咗個教堂啦。咁去到個教堂咧就一如正常嘅殯儀館一樣，因為佢已經燒晒火化晒，只係剩翻個骨灰翻嚟。咁一如我哋正常去殯儀館嗰個情景咧，就係好多人啦。咁佢即係第1位太太同第2位太太都喺度啦。咁一人坐一邊啦。咁但係一樣咧，點解都係有一隻大飛蛾出現？即係又係呢啲啊！嗱，我真係唔明。又好大隻，係大隻到好巨型嘅，即係我唔算遠啦，我大概係坐第4行到嘅，喺第1行，我覺得佢係咁大隻咯，即係手板咁啦，一隻手板咯，但係佢係不停咁樣響飛喺2個太太附近嘅。咁我覺得好特別，點解連 church 都會有大飛蛾？因為我去即係嗰啲世界殯儀館嗰啲我都見過，即係次嗰啲咧爛火盆嗰啲嘢咧，就梗係有飛蛾出現嘅。咁我就覺得燈蛾撲火呢個正路啦。咁但係點解 church 都有咧？咁我覺得好神奇，同埋佢圍繞咧都係兩邊飛，淨係圍繞住佢嗰2個人，2個太太同埋個小朋友，即係最細嗰2個小朋友。咁就冇飛去我哋任何人度嘅，完全冇嘅。咁後尾佢就仆咗喺地下嘅隻大飛蛾。咁我覺得事情好特別啦。咁我都會留意隻飛蛾嘅飛向啦。咁跟住佢個女上台就講，因為其實佢爸爸都係一啲非常之資深嘅記者，咁好多人去講佢嘅生平。咁講嘅時候，大家諗住好哀傷啦，點解知原來好好笑嘅，即係全場你諗住參加一個追思會，你一定好傷心，點解知係大家忍唔住要笑出嚟嘅。咁你會覺得呢個 uncle 係好 funny， 好得人難忘，一個好特別嘅人。咁我哋成個過程都係冇諗過會喊嘅。咁好啦，咁去到佢女上台啦，咁幾個名人講佢生平啦，咁跟住到佢女上台，咁佢女咧就話佢因為佢要講幾頁紙，咁佢就揾一個 focus，
個 focus 咧，佢就揀咗我，因為其實我係好 close 嘅。咁佢望住我講，咁一路講，係因為佢唔想望到媽咪，亦都唔想望到 auntie， 因為佢哋即係媽咪喊得好緊要，咁佢話一望佢哋咧，佢就會失控，佢講唔到噶啦。咁佢望住我，咁就講啦，講咗啊，我爹哋咧其實咁，咁點不知咧？我開始佢講咗，我諗大概1分鐘至2分鐘啦。我隻右眼開始不停咁喊，你控制唔到嘅？對唔住，我唔係想喊，我冇傷心。我只係隻右眼有淚腺不停咁流眼淚，但係淨係右眼，左眼冇眼淚嘅。我亦都唔係想喊，我亦都冇，即係你知正常喊梗會擤鼻嘅咧，係冇鼻水嘅。咁只係隻眼淚腺不停喺度流，不停流嘅，即係成條咁樣喺度流濕晒。跟住我話唔係啊嘛，咁跟住我個頭頂咧嘅右邊，我一定係右邊收 message 嘅，即係收信息嘅。咁右邊咧，我就覺得咧有少少電流咁樣滴，有啲電流吉地。即係你覺得好似有啲嘢行緊埋嚟，或者係？唔係，我逢係接觸到咧，我都係。右邊會比較明顯，會感覺到先嘅，係咁呢一種感覺咧就溫暖嘅。今次即係如果你話去遇到啲我唔識嘅邪靈啊，或者係即係過身嘅人嘅靈體咧，咁佢哋咧就會有攻擊性嘅。但係呢一個咧係好溫暖嘅電流嚟嘅，啲咁樣喺度吉下，咁成個右邊嘅頭咧就喺度吉嘅。咁跟住咧我就覺得好特別啦，但係。講緊嘢嗰個望住我，唔好喐啦，唔好再繼續啦。咁即係佢覺得你都係傷心啫，其實唔係，佢未望到我喊。後尾咧，佢講咗好長，我諗講咗幾頁紙啦，跟住佢就突然之間，咁樣望住我，發現咗我喊啦。跟住我話，真係即刻，咁樣就即刻揼低頭。對唔住啊，咁我咧就開始真係喊啦，因為當你眼睛唔望住佢咧，你個耳仔聆聽到佢嘅同爸爸嘅對話咧，你係真係開始感動嘅，咁啊真係喊啦自己，咁就開始口水即係一齊喊，正常嗰種喊啦，掹廁紙啦，要呻啦，咁跟住佢就揾咗我先生嚟到做 focus，咁啊完咗之後咧，我就同我完咗之後我就同佢第一位太太，因為我哋同佢好熟嘅，咁第一位太太都好後生嘅，咁佢就走埋嚟攬住我喊到我成個背脊成個肩都濕晒，跟住我就話喂，不如我送你翻屋企啊，我哋翻屋企再慢慢傾偈啊，咁我哋就翻到屋企，翻到屋企之後咧，咁就我就用啲搞笑嘅方式令到佢輕鬆翻啲啦，唔好咁咩啦，uncle 真係好啊，即係 uncle 真係叻啦咁，中間亦都有啲嘢我覺得唔係佢哋屋企嘅私隱，我唔係好方便講，咁佢哋講咗一啲好特別嘅嘢俾我聽，就係話 uncle 去做咗一啲佢平生前幾個月佢做咗一啲佢平時肯定唔會做嘅嘢，咁我都覺得有幾奇怪喎，即係以我識嘅 uncle 都唔係咁嘅人嚟嘅，佢係一個完全冇錢呢一個觸覺嘅人嚟嘅，佢係自己褲穿窿都即係冇晒錢，佢都仲可以去銀行借幾萬俾人嗰啲人嚟嘅，好好人嘅。咁佢講咗一啲好奇怪嘢俾我聽，我覺得咦 uncle 真係有啲異樣咁。咁跟住好啦，咁跟住到嗰晚咁我就成2點幾3點我先離開屋企，咁啊翻屋企瞓覺啦，沖完涼啦，搞得掂嚟咧都差唔多4點先瞓啦。咁啊瞓咗上床，咁一瞓，咦？就見到成個景象咧，突然之間出咗個沙漠嘅地區，即係好似真係好非洲嘅地方。咁原來 uncle 以前係成日去非洲嘅。呢個你唔知嘅？呢個我唔知嘅，我事後先知。事後我即係發生咗嗰一晚嘅事情之後，我就追問翻好多細節啦。咁我見到咧就一個好多好似小朋友嘅人影。咁跟住咧就見到佢咧見到一個木箱，一條條一排排嘅木箱，然之後就有啲金屬框住個木箱邊，咁個木箱邊嘅頂咧係有圓形嘅一個圓形咁樣圍住邊嘅兩邊，咁即係話總共2個圓形啦。我見到眼見嘅咧就係一個木箱，好有型。然之後搵啲金屬嘅金片咧包住邊，然之後有啲金色嘅圓圈咧就喺嗰個箱邊嗰度嘅。咁跟住我咧就坐喺地下，我就係眼嘅視線望住呢個木箱。跟住望咗木箱望上去之後咧，uncle，咁佢咧就好優雅嘅，佢就即係佢有時係食煙斗啊嗰啲咁樣，咁佢就好優雅咁樣望住我，然之後個身咧就着住一件黑色、藍色同埋紅色嘅浴袍，
一件好靚嘅浴袍，即係冚埋晒膝頭哥嘅。咁啊着住對類似係嗰啲瞓覺拖鞋，但係軟腍腍好多毛毛嗰啲咁。咁啊好優雅咁望住我。咁跟住咧，同我講嘢啦。係啦。咁啊講到咧好長，講好多嘢。講完之後咧，我就想問Uncle， 喂，因為佢嘅太太同我講過一啲說話，我想引證翻 Uncle 究竟點解你去做嗰件事？因為呢件事係你正常唔會做。我想問，跟住 Uncle 就飛歐走咗啦。係，跟住我就即刻扎醒咗，即係即時係起咗身嘅。咁起身咧，我嘅經驗啦，就係你要坐一坐，靜一靜，回憶翻晒佢所有嘅對話先。咁回憶完對話之後咧，我就望一望個鐘，6:15已經天光啦。咁我見完嗰個鐘之後咧，就當然係好攰。我回憶完一次嗰個對話咧，其實就會記得噶啦。即係你最緊要第一下唔好即刻衝去廁所啊嗰啲咁啦，唔好做任何嘢，你總之好似好安靜咁，諗翻一次所有嘅片段，咁你就會記得噶啦。咁我就瞓覺，跟住我一起身嘅時候已經係我諗差唔多1:30、2點，咁我就第一時間差唔多，我諗嘢都唔想食，就即刻打電話過去。咁佢個工人聽就以為我揾我個朋友，我話唔係，我係要揾阿媽媽。咁跟住佢話係啊，阿太太唔喺度，都係媽媽喺度就淨係。咁我就叫咗佢媽媽，即係佢嘅第一位太太聽。咁我同佢第一位太太講咧就係話，Uncle 嚟揾我。跟住佢話，哎呀，你快啲講啦，好緊張，快啲講，佢講乜嘢？我知佢一定會揾你噶啦。原來咧 Auntie 覺得 Uncle 一定會揾我。因為你係有呢個能力嘅，佢聽過咯吓，佢知道，但係佢覺得一定會揾我咯。咁佢話佢自己祈禱，因為佢哋係基督徒嚟嘅。咁啊，佢祈禱都係話邊個，你有乜嘢嘢，你就揾你講啦，阿 Cleo 啦咁。咁佢哋即係有個好親昵嘅名叫我嘅。咁跟住OK，咁跟住咧完咗之後咧，我就唯有講晒成個佢 uncle 同佢之間嘅親密對話。佢嘅親密對話係講埋佢哋細個13、14歲拍拖嘅乳名。哇！呢個你冇可能知啦，甚至乎佢嘅仔女都唔會知啦。其實 Auntie 個真名我都唔知，我都係叫 Auntie 啫。係，即係我哋有個好聽啲嘅 Auntie 名啦，但係都唔知佢個全姓係乜嘢。但係我噏咗個 nickname 出嚟，一個佢哋好親密13、14歲小朋友嘅一個名出嚟。但係我唔知咩嚟㗎，我淨係照講佢嘅對話。咁講之後就同呢個 Auntie 講，就話即係我第一身咁樣代佢講嘢，因為佢講俾我聽，我最唔放心嘅就係你，因為你覺得你交錯咗我俾呢家嗰個太太，而導致我而家死。大家呆咗，原來呢個 Auntie 真係咁諗。係，咁因為佢嘅心臟病係失救嘅。佢心臟病發嘅當時咧，原來係冇送去醫院做急救，原來佢只係通波仔就會喺翻度。咁簡單㗎咋？但係佢嘅太太延遲咗。係啦。咁啊，即係你知有時可能好機會佢哋聽翻，我都唔係好想吓。咁但係咧，跟住嗰個親昵對話完咗之後咧，就話我最唔放心係你，因為你將個罪疚放咗喺自己身上。跟住 Auntie 就開始喊啦，喊到好緊要。跟住我另外最唔放低嘅就係2個小朋友，即係佢同新太太生嘅嗰2位小朋友。跟住佢就話：咦，咁但係其實原來我哋喺天堂，我點解去到嘅天堂係好美好嘅？所有嘅嘢都係我哋係冇愛護育嘅。咁詳細嘅其實有，我一講完嗰一節親昵嘅對話咧，我即刻已經冇咗記憶啦。原來嗰節對話只係講俾 Auntie 聽。因為佢話我講嘅入邊嘅內文咧係好大嘅，係冇可能連佢仔女都唔會知嘅嘢嚟嘅。咁所以就 Uncle 就借助你。唔係，跟住仲有好啦，咁跟住收咗線啦。咁 Auntie 就喊到死去活來，跟住喊到黐咗肺，跟住就話：如果 Uncle 再揾你咧，你就同我講啲乜啦咁。我話嗱 Auntie 同你講嗰節，我真係唔記得晒咯。我講完，我好似擦紙膠冇咗記憶。你可唔可以將我講俾你聽嘅嘢講翻俾你個女聽？你個女實追問我。咁啊夜晚啦，咁啊2點之後，夜晚8點，佢個女真係打俾我啦。咁我就話：喂 ，Auntie 講晒俾你聽啊？佢話唔係，Auntie 淨係話
爸爸揾咗阿華，跟住咁啊喊啦，咁啊飛咗翻入房，就唔同佢講嘢。所以話我乜都唔知啊，你快啲由頭講過啦。我話大鑊，你已經忘記晒。我話嗱，冇晒。嗱，佢同爭啲講咗花名，同 Auntie 講嘅嘢咧，我真係冇可能記得。我將我記得嘅講翻俾你聽 ，OK？ 咁我就形容個木箱先啦。跟住佢就話，你好犀利，你淨係講木箱，我已經知道一定係爸爸。點解咧？我話點解咧？係啦，佢話原來佢死係朝頭早9點，OK？ 前一日原來佢用屋企嘅木材，所有嘅一啲唔要嘅嘢，揼咗呢個木箱出嚟。有咩用啊？木箱？呢個木箱係俾佢自己做 coffee table，同埋食煙，即係佢自己嘆嘅一個茶几嚟嘅。咁呢個茶几因為佢自己手做，因為佢係啲即係啲 handcrafts 咧，佢做手藝嘢都好靚嘅。係咁佢咧就揼完嗰個木箱，個木箱好重，佢就喺佢嗰個工作坊，即係喺廚房後邊咯。我諗係喺揼木箱嘅地方咧，拉個木箱出翻嚟個廳嘅時候，就覺得心口痛。哦，咁呢個心口痛咧，佢就即時就話我唔喐得。我而家唔喐得，就叫佢太太要揾醫生嚟。跟住佢太太只係揾咗個按摩師。咁個按摩師只係幫佢按摩完就叫佢瞓覺。而佢朝頭早一落嚟樓下去廚房就瞓咗喺廚房度。然之後係2個鐘頭之後，佢太太先發現佢喺廚房瞓咗喺度，而亦都冇 call 急救。咁佢話呢個木箱揼呢個木箱呢件事，而導致到個心口扯親。只係得佢太太同我呢個老友知，而佢嘅第一位太太都唔知呢件事。佢話我形容個木箱形容嘅細緻程度係完全佢見到個木箱。Exactly 就係嗰個。Exactly 嗰個。咁跟住好啦，我講話嗱，對唔住，同 Auntie 講嘅對話係佢哋2個之間嘅對話，我真係冇辦法複述。咁你係咪覺得佢好似上咗你身去？咁講埋臨尾啦，咁我臨尾講咗一段嘢，好長篇，好文雅嘅，絕對唔係我啲對話啦，好文縐縐，好文縐縐。跟住我朋友就話，你係咪好熟聖經噶？我唔係，跟住佢話，你知唔知你頭先讀緊嘅係創世紀第幾章第幾節？唔知喎。佢話阿華記你好勁。我話做咩啊？佢話原來啱啱過咗嘅星期日，佢喺教會 sharing 爸爸嘅時候，佢就讀咗創世紀嘅第幾章，呢幾章呢幾節嘅呢 exactly 嘅對話，嚟到追悼爸爸。係佢話竟然我講爸爸嘅對話就係講咗呢一段說話。即係你自己本身係冇對呢方面冇認識，但係好文雅嗰段嘢。但係我係好自然地不停咁樣講過，因為嗰一段對話我同佢媽咪講咗嘅，但係呢一段對話我係記得嘅，就唔係佢哋2個親昵嘅對話嚟嘅。咁我就再讀翻一次話，即係佢類似都係講翻去咗天堂嘅時候係冇愛護育啊，好平和，但係唔係咁樣咁，即係我當其時好文縐縐嘅，係直頭好似讀緊啲字出嚟嘅。咁跟住佢話呢一樣嘢冇可能咯。咁佢話好多謝我，因為佢入邊嘅對話有一啲好佢哋家庭嘅秘密，係講咗出嚟嘅，亦都講咗出嚟話佢最擔心嘅都係佢嘅第一位太太，同埋2個小朋友，而2個大嘅已經大啦，你哋都有自己家庭，你哋明白生死，但係嗰2個小朋友其實佢好擔心。哇！咁你聽到會唔會自己都即係震一震呢？即係會哇！竟然間即係自己好似得到呢個信息。其實佢講到我讀係創世紀第幾章第幾節嗰陣時咧，其實我係成個人震晒嘅，即係真係成個人係咁樣震晒，然之後手心出晒汗，手手腳腳全部濕晒嘅。因為同埋當然我都好感動啦，我都喊得好緊要，因為當其時我覺得係我冇可能識創世紀第幾章第幾節咯。原來佢啱啱星期日就啱啱讀完呢段經文去追悼爸爸。嗱，其實你係一個通靈人啦，一個絕對唔係即係鬼線人啦，係啦，唔覺意咁樣啦，一個被動嘅角色啦。被動，絕對。呢啲事件係經常發生嘅，係嘛？其實好細個都有，不過呢家比較平和平靜，同埋懷住一個感恩嘅心去接受，係
係呢幾年咯，即係呢幾年就唔驚咯。以前接觸到好驚，跟住自己會病成個禮拜啊幾日啊。咁但係近呢幾年遇到嘅一啲嚟接觸我嘅個案咧，我就會覺得係好多謝佢哋咁信任我咯。但係佢哋通常都係識你噶嘛，係咪？即係嗰個靈體講緊嗰個先人係識你噶嘛，先至揾你啫。識嘅。會唔會一啲係無端端唔識嘅走嚟揾你？你可唔可以幫我去揾邊度拍個門啊？幫我傳遞呢個信息俾我屋企人？係唔會噶嘛？係咪？我記得以前有呢啲夢境，但係我唔會去記佢咯。係。有發過呢啲夢嘅，所以我以前起身咧，第一時間會話俾我身邊嗰個聽啦。跟住佢話：哇，你呢啲咁精彩嘅，係咪拍戲㗎？你咪睇得太多啊咁。咁但係嗰啲 case 通常我會忘記咗嘅，因為都唔敢去做。係，因為人哋以為你癲㗎嘛。冇錯，你都係咁民眾。係啦，冇錯。好驚。咁但係試過嘅，但係喺夢境入邊嘅全部都。咁今次呢一個都算係夢境，但係個真實性咧就係好難忘咯。因為我諗最難忘就係因為我個朋友後尾事後1星期佢都去同牧師傾翻呢件事。佢話我個朋友其實係咪邪靈嚟㗎咧？你知你啲基督徒通常都會咁做㗎啦。咁但係個牧師都好好咯。佢話佢講得出你讀過嘅經文，個木箱一定有啦，同埋個木箱。呢個其實你唔好再懷疑你爸爸同你嘅接觸咯。仲有你講到佢啲 nickname 嗰啲嘢，nickname 嗰個下勁，係咪先？你冇可能中噶嘛，係咪？冇可能。如果咁都中啊，聽晚7000萬都係你啦，咁係嘛？係咪？Okay. 一講起我又咳啦，起痰。大家都起痰啊！你聽晚7000萬，我一路講鬼故，全部 chat room 嘅人都講聽晚7000萬，哇！搞落分心添。咦？講唔講六合彩啊？我睇下有冇時間吓。好啊，好，休息一陣，不如嗱，你啊經歷都可以隨時打嚟分享下，28927889，休息一陣先。嗱，今日咧就講開啲恐怖嘅殺人事件啊！大家仲記唔記得喺舊年嘅8月中，有個女聽眾打電話嚟啊，提供到一件事就係話有一條隧道嘅女職員啦，喺農曆嘅7月份話經常見到個女仔3更半夜手持一張20蚊紙去到職員嘅 counter 位置收銀處啦，要求職員幫佢唱錢。嗱，當職員拒絕嘅時候，呢個女仔咧終於展示佢嘅真面目，長髮披面，仲陰陰嘴向佢笑添。嗱，跟住啊，佢仲喺職員面前消失咗，嚇到個職員呢失常入埋青山添。相信大家都會記得呢件事啊！嗱，查翻啲資料，原來根據當時呢個聽眾咪後俾我嘅提示啦，喺2002年8月份，大老山隧道嘅變壓站裏邊呢，曾經傳出陣陣嘅惡臭。嗱，最後呢，就喺附近嘅空地發現一袋未完全腐爛嘅恐怖殘肢，仲有人頭添啊！嗱，經過法醫官嘅檢查過後，相信呢，佢係一個30至50歲嘅女性頭顱。究竟呢兩件事有冇關聯呢？今日呢個女靈體仲有冇出現呢？咁就不得而知啦。唔知有冇關係？好似好有關，好似啦，即係有時有啲咁樣嘅嘢咧，你就會對號入座咁樣啦。穿鑿附會咁。係啦，穿鑿附會啦。係嗱，因為咧，我唔記得即係聽翻嗰個年份啊，即係嗱，如果佢係02年之前就應該唔係啦。咁因為嗰單嘢就係02年就話揾到下呢一個咁樣嘅殘肢事件嘅，咁睇下仲會唔會有人走出嚟問唱錢，咁得人驚啊隧道。好，聽下個電話先，28927889，阿 Kit，Hello， 喂，你好，喂，阿 Kit 係咪？係啊。好，我哋今日嘉賓咧就係我哋呢位鬼線人啊 Cleo， 咁啊打個招呼啊。係 Cleo 你好，你好。好啊 Kit，點啊？嗱，龍年你今晚想同我哋傾啲乜嘢？係我係傾廣州青年公園嘅一個個案。哦，你係廣州人嚟㗎？係。咩公園話？青年公園。青年公園。係。OK， 好，有啲咩提供？咁咧，我哋嗰日去 BBQ 啊，一班朋友。係。跟住咧，有兩個女仔話要去廁所。跟住我陪佢去咁樣。係。跟住咧就佢話怕黑啊嘛。係。即係就佢入咗去啦，即係我企喺出面等啊嘛。係。跟住咧，佢哋突然之間兩個都好，即係好驚，大戒咁衝翻出嚟喎。跟住又話見到，即係嗰個廁所咧就係4面牆啊嘛。即係4分之3嘅位置係空咗出嚟噶嘛，即係空咗嘅，即係就話上面有個人頭喺度，即係個人頭凌空咗喺上邊咁樣，係兩個女仔都見到，係就係咁啦。跟住咧我就即係我望翻個廁所啊嘛，因為佢係
廁所嘅背景就係一片山林嚟噶嘛。係即係人入唔到去嘅，都係好確定嗰就係。即係冇可能嗰度有個人頭咁掉落嚟咁樣。係冇錯。咁但係當晚你有冇話飲酒啊，或者係冇 BBQ 啫嘛 BBQ。咁你有冇入去睇過啊？類似唔敢入喎。唔係冇所謂啦，冇人就入去證實一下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你知道嗰度基本上係唔可以有個人咁樣企高或者係嚇佢哋啊。因為嗰埲牆咧係好高噶嘛，佢係3/4左右，3/4高嘅位置佢係空咗出嚟嘅，人係冇可能跑上去嘅。即係同時間就見到一個咁樣嘅人頭出現。係兩個女都見到，係。咁呢個公園有冇咩傳聞㗎？青年公園啊？有個背景就係我睇，即係之前睇過報紙啊，即係特登上網查過，即係話有碎屍案喎。又發生呢啲嘢原來。係啊，有個掃地阿姨啊嘛，朝早去清理嗰陣時見到一盒碎屍喺度咁。有冇係男性定女性咁樣？知唔知？冇啊，冇咁仔細睇過，咁上網咁 check 到，咁見到就。嗱，有幾次我哋頭先所講嘅嘢啦，又喺個地方發現一啲肢解啊咁樣啦，然後出現有咁上下背景噶嘛，所以我覺得係啦，啲靈異事件都即係永遠都係咁樣，即係你冇辦法證實得到暫時。咁但係始終有一件事咁樣發生，你就覺得好似係啲關聯啊咁樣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喂，你係廣州人啦，嗱，你都聽到我哋節目一段時間啦，我相信係咪？係啊。嗱，我哋成日都講廣州嘅靈異地點嘅，你有冇啲堅啲嘅講下？冇啦，我哋得一件咁嘅事啫。唔係，我意思係聽翻嚟啊。即係覺得邊度最猛咧？廣州最猛啊！嗰個咩太平嗰個乜嘢嗰個？邊度啊？咩㗎？和平新村。冇聽過呢個又和平新村啊？有一個咩我暫時唔記得咗，要上網查先得。係。佢話隔籬好似有間酒吧定唔知乜嘢，跟住啲人成日去探片啊，見到靈體咁喎。喺嗰個地方。係啊，叫咩？哎呀，暫時真係唔記得咗，要上網再 check 咁先得。OK。係。好，喂，咁麻煩你啦。有機會再打嚟分享，或者我哋再可以問下我哋嘅廣州線人啊謝拉嘅。好啊。好嘛，和平新村係嘛？和平新村。OK，好多謝電話先。OK，唔該晒，好，拜拜。好，咁啊一個長途電話，如果你都有啲個案或者回應下，都隨時可以打嚟啊。不如嗱，未繼續呢個鬼線人個案之前咧，咁我收到風，話原來你都係睇一啲屋企嘅，即係啲家宅啊、啲風水嘢啦。有一單真係驚嚇嘅。都幾驚。即係你會同人去睇呢啲嘢嘅？其實係咁啱咧，就係朋友嘅朋友，就話喂。你睇屋不如揾佢啦，佢 OK 嘅，又唔收錢，咁最緊要唔收錢我懷疑。OK，會得人幫我搞下。咁咧呢個朋友咧就真係唔識嘅，佢係個律師嚟嘅。咁跟住佢咧就我唔記得98定99年，我真係唔記得。咁佢咧就約咗我去一個叫做麥當勞道。哇！呢啲高尚住宅啦，半山區啊，冇錯，係聖 John's Building。係嗰啲好舊嗰啲係咪？好舊，聽講成座都只係出租嘅啫，即係有大業主，淨係收租嘅，就唔賣嘅。即係間都係1000幾2000尺嘅嚟噶啦。好大噶，好大噶啦，一定有1600至1800或者2200尺咁噶啦。咁咧，佢個租咧竟然好平喎。咁啊，我都覺得有冇嘢啊？麥當勞到1零蚊租，唔好咁大，12000蚊租啊！不過當時都唔止呢個價啦，係嘛？因為係未夠2000年嘅，一定係未到2000年嘅呢件事。咁好啦，咁啊邀請我去睇啦。咁啊好啦，咁我就學人膽粗粗咁。嗰陣時我其實都算係初學咗年幾嘅啫，其實好新，即新牌仔，新牌仔啦，好驚，戰戰兢兢咁啦。咁亦都試過好多，即係感覺到有靈體嘅嘢嘅。咁但係嗰次咧，我就冇遇到嘅，我淨係話唔係啊嘛，咁平租住麥當勞度，喂去八卦下咯，個心情只係咁嘅啫。咁啊，嗰個律師咧就有私家車啊，有司機啊，咁一大棚人咁樣一齊車到去門口，跟住就有2個地產經紀啊，咁啊敲門啦，咁啊入去啦，咁啊原來係個印度人開門嘅，一個印度嘅好靚嘅女仔。即係未交吉嘅。唔係，原來嗰個女士咧係發生咗一啲事，然之後佢要翻印度，咁佢就提早完咗個租約。咁而咁啱嗰2個地產經紀咧就係幫呢個印度女仔咧租呢間屋嘅，咁就不如幫佢揾個筍客嚟幫你頂租啦，咁就唔需要罰任何嘅
嘅錢啦，咁佢哋自己私底下諗住交易嘅算嘅。咁我咁跟住就敲門啦，入到去，咁啊有個好靚嘅印度女士。咁嗰陣時佢樣都精神差嘅，但係我見佢個年紀應該都係30中最多。好都幾靚個樣，真係即係啲比較白啲嘅印度人。咁我就一路行入去咯，行入去咧，行到走廊咧，已經覺得好唔舒服，成個人已經覺得咧係硬咗噶啦，即係成個人個身體咧硬咗嘅。咁跟住咧喺入到去嘅其中我諗係應該係第2個房間，佢好古怪嘅，佢係行咗一條走廊咁先行出去廳嘅。咁一條走廊咁啊經過類似廚房，即係印象我好模糊啦開始，因為我淨係記得我入到去已經成個人僵硬咗。咁我諗緊自己做乜鬼咧？咁明明頭先好地地，喺架車仲好地地，落到樓地下仲好地地，一入到個走廊咧就開始成個人硬咗啦。咁跟住就感覺到其中有一間屋咧，有一個房門咧閂咗門嘅，就覺得好唔舒服，即係嗰度嗰個氣場啦，所謂個能量咧就極度恐怖嘅。咁我就打個冷震，跟住就好啦，行過咗，跟住就跟住個地產經紀就話呢個房咧女主人咧就話咧入邊有人瞓覺，有個老人家瞓覺，所以我哋咧就冇得睇個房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就行出去，沿住一條走廊之後先至到個大廳。咁個大廳咧喺個左手邊咧就有個鋼琴嘅，咁右手邊我哋一入到個大廳咧就係 sofa 啊，咁都好優雅，因為佢係啲比較鬼佬嘅裝修嘅擺設好有型嘅。咁我就坐咗，我就一入到去個廳，跟住我已經呆咗啦。基本上咧，我已經係任何人講嘢我都聽唔到。咁我成個頭咧，我就感覺到咧係有咁粗嘅針，一支支針插落頭度。哇！咁我感覺咧就好似一個荊棘咁嘅，成個荊棘嚓咁樣插落頭度。跟住我直頭係唔敢喐，唔敢講嘢，唔知點算，唔識反應。我只係記得我講過一句說話，就係我哋呢家可唔可以即刻走？跟住佢哋就喧嘩傾偈啊，同嗰個鬼婆個律師咁樣就不停咁講嘢，就冇理過你啊。係啦，點解走啊？翻去啦！咁啊，地產經紀又不停講呢位小姐唔該，你不如你拎個羅庚出嚟啊，你一場嚟多啦。印度人唔介意你開羅庚噶，咁不停咁樣同我講，我就話我而家要走，我要即刻走。我淨係記得我要講呢句說話，因為我任何嘢我都做唔到。咁我於是乎我就一路好辛苦。我諗佢哋擾攘咗最少，佢哋專登拖延時間啊。佢話喂，大佬咁筍嘅盤，12,000蚊租麥當勞到你想點？仲要差唔多成1000幾2000尺嘅屋。OK， 咁啊，其實我相信嗰2個地產經紀咧係想殺咗我㗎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完到我掠到走到啦，都應該最少20分鐘。咁掠到走咗之後咧，我就離開咗間屋，又沿途去翻間走廊。去翻個走廊，我成個身體咧好似被雪，應該係個感覺係好似 frozen 咗咁，即係被冰硬咗咁。跟住行到出去嗰間屋嘅門口咧，成個人鬆晒。跟住就第一時間跳上車啦。跳完上車之後，佢哋就話其實咧呢家翻入去睇都得㗎。跟住我話開車走啦。咁跟住佢哋仲死掠啦。跟住我話走啦。跟住我不停只係嗌走。跟住架車一路離開麥當勞道，再兜晒落去下邊嘅山，即係斜路啦。跟住我就話間屋好唔掂，好大鑊。你可唔可以打俾個地產經紀問佢間屋發生過咩事？跟住佢哋問我，其實我哋不如而家兜翻去，你真係睇真啲啦。你頭先唔知點解咧，即係你淨係嗌走咯。咁我話我成個頭係俾啲我手指尾咁粗嘅針拮住，嗰度係講緊10幾20條。我覺得好似一個好粗嘅荊棘，成個咁樣插咗落我頭度。我只係懷疑我自己有冇流血嘅啫。咁跟住佢哋，我話我就一定會跳車走噶啦。如果你哋想翻去，我一定唔會上翻去。但係究竟咩事？唔該，你打電話問翻個印度人啦，個印度女仔啦。咁跟住個地產經紀，佢哋即刻打翻電話問翻個地產經紀，地產經紀即刻打翻去問呢間屋嗰個印度女仔。咁問翻其實咧頭先嗰個人都好有興趣幫你頂租。不過佢哋想問咧，其實點解你咁快去翻印度？佢哋覺得有冇特別原因咧，或者有冇咩特別原因咧？因為頭先嚟睇風水嗰位女士咧就話入到間屋好唔舒服，就佢只係識得
佢嘅情緒只係要離開呢間屋。咁冇講乜嘢，跟住回翻覆嚟嘅電話好快。我諗唔夠10分鐘，佢覆翻嚟，佢話原來呢個印度女仔咧係第一代嚟香港嘅瑜伽老師。咁佢喺印度過嚟，佢都係好叻嘅瑜伽老師。點不知嚟到香港之後就飛黃騰達啦，好有錢啦。咁就住到即係越住越靚啦，就住半山啦。咁跟住咧就叫咗佢老公嚟，跟住佢哋就租咗麥當勞到呢度啦。咁佢先生咧就即係當然佢嚟到香港揾唔到嘢做噶啦，只係 support 個太太啦，喺瑜伽班嗰度幫手啦。咁點不知喺好短嘅時間，應該唔超過1年，即係佢先生嚟咗香港之後唔超過1年，佢先生就撞車死咗。咁跟住呢個女仔梗係傷心欲絕啦，自己最愛嘅人，仲諗住喺香港落地生根啊，再生小朋友啊咁跟住咧就佢父母就即刻過嚟 take care 自己，即係照顧自己個女啦。咁點不知嚟到之後咧，佢嘅爸爸突然之間喺間屋度暴斃，突然死亡。哇！咁好邪喎。跟住佢嘅媽媽，唔知係因為傷心定係真係間屋有啲咩事，總言之佢媽媽就突然之間覺得成身好唔舒服，好痛。咁當然好傷心啦，兩個最摯愛嘅男人都離開咗，咁就去醫院啦。因為類似係有一日暈低咗，跟住送咗去醫院，跟住驗咗出嚟係末期 cancer。哇！接連發生咁嘅事。係，我相信佢講嘅時間，佢咧即係佢哋講俾個地產經紀聽咧，係3個月之內發生。哇！咁好大打擊喎。咁然之後就所以佢媽媽話我要離開呢個傷心地，我要死，我都要翻印度死。所以就要即時退租，即時走。咁個房咧？個房理論上嗱。真實嘅事究竟我哋點樣查翻？究竟嗰間屋發生過咩事？冇人知。但係我當其時嘅感覺，我係覺得有一個好強嘅力量，但係應該係男性嘅力量。其實佢當其時，我當入到去佢個廳嘅時候，我係感覺到係有人好大力咁樣拍，將一個好大嘅類似荊棘嘅物體，但係有10幾20支咁粗嘅針嘅，係一嘢咁樣拍落我頭度。嗰一下我直頭係已經覺得我真係有懷疑自己係咪成面血嘅。咁我相信係有一個好強嘅男性嘅一個靈體喺嗰度掌控咗間屋，而嗰間如果以我感覺即係以我事後平靜咗，因為其實當其時個律師都好驚。聽完呢個故仔，咁後尾其實呢個律師係坐監。咁唔關事㗎係嘛？我諗佢係真係本身自己都好黑仔咯。咁佢做嘅官非啊嘅官司，即係有啲大問題出咗，佢自己都坐監。咁如果我冇記錯咧，我嘅感覺咧係成間屋咧都係一陣好灰嘅煙霧嘅，成間屋都係嘅。咁我唔知係咩，我自己已經即係 freezing 咗。咁最好笑咧就係呢件事咧係99年度發生啦，你當佢咁9998，我唔記得 exactly 邊個年份。但係當我喺06年同翻一個我喺上海識嘅好朋友，依家變咗好朋友，06年識嘅朋友咧，原來當其時佢係其中一個地產經紀，即係佢做個區嘅。佢就係嗰日帶我哋去睇呢個單位。吓咁邪？06年，即係你相認翻。我講呢個鬼故俾佢聽。我講呢件事俾佢聽，咁我呢個朋友就話唔係啊嘛，嗰日不停嗌走嗰個女人就係你啊。但係原來佢就係其中，我只係認得個女嘅經紀，我唔記得呢個男嘅經紀。但係呢個男仔佢話佢當其時真係想碾死我咯，因為佢係想幫呢個律師而搵到個又平又筍又靚嘅位置。即係12000蚊租1000幾2000尺，仲要麥當勞道，真係冇可能咯。咁佢話因為如果唔係呢個印度女士要咁樣傷心離開咧，係冇可能有個咁平嘅筍盤咯。咁佢話當其時如果佢冇記錯，佢就係負責敲門入屋個人嚟。但係我06年同呢個朋友相認翻，呢家做咗好好嘅朋友。咁但係佢都唔知呢間屋發生咩事，就係佢哋講翻通傳翻呢件事俾我知嘅，所以其實佢知。所以我講呢個古仔嘅時候，佢越嚟越皺眉頭，越嚟越皺眉頭。嗰陣時個地產經紀問我咯，即係 end up 都唔知點解有呢件事發生。佢就話其實嗰成座城中 building 咧，佢好驚嘅。係咩？佢自己驚嘅，但係佢話佢冇咩特別嘢，淨係覺得好驚咯。咁係有兇案啦。佢
係咪即係等低咗佢屋企人嘅一啲，我唔知有骨灰定咩，會唔會喺屋企咧，定係點樣咧？我自己感覺咧就係一啲好強嘅男性咯，即係一個男性嘅磁場。我如果我記憶中咧，就係佢係會將其他嘅男性都會整走埋嘅，係整走埋。咁應該係咪唔係佢屋企人嚟嘅咧？呢個靈體，我覺得唔係，應該唔係嘅，唔係絕對唔係，唔係佢屋企人嚟嘅，即係唔係佢嘅老公，唔係佢嘅爸爸嚟，係絕對即係外來一個力量，嗰個力量好大，同埋係我覺得根本我都想睇下有冇人有啲聖中 building 嘅故事可以揾到。咦，我哋都可以 check 下。係聖中 building 麥當勞度應該仲喺度嘅座大廈。OK 吓，但係我記得嗰度有條小斜路行上去嘅，一條小斜路你已經會寒噶啦，其實，但係入到間屋咧，你就叫做咩叫 freeze， 就 freeze，成個人僵硬咗咯。咁即係話可能個靈體唔俾你咁多時。第一唔俾我咁多時，第二咧，我相信大家應該有個接觸點接觸到咯。咁因為你咁強嘅力量啦，係咪一個 channel 到佢哋嘅力量啦？我都唔明，但係總之我入到去喺走廊嘅時候，我已經覺得係有啲嘢咁樣轟咁樣走埋嚟，跟住我開始腳步浮浮噶啦，我已經唔知自己做乜噶啦。跟住再拍我一下嗰陣時咧，我已經係覺得自己應該係血流披面嘅，即係嗰種感覺係好驚，自己係驚到我想走，但我行唔喐，即係其實。我嗰10幾20分鐘，我坐咗喺鋼琴側邊嘅，我坐咗喺佢成個廳嘅最角落嘅鋼琴側邊，我基本上係唔喐得嘅成個人，我淨係識得嗌我走，即係我心情就係我求下你哋，你俾我走啦。OK， 係，哇！呢單嘢睇下有冇啲朋友啊，又係住過啦，或者附近，或者搵日都行下去感應下先。OK， 咁幾多樓啊？大概嗰間應該係1樓。啊，1樓啊！即係望上去就知有冇人住噶啦，已經。我印象中其實行幾級嘅，佢叫做1樓，其實應該係地下嗰層，即係總之行幾級就到我要去嗰層嘅，喺左手邊嘅。咁都唔知最後佢哋可唔可以搬翻去印度啊？唔知啦。佢應該好快，佢已經 pack 好晒行李噶啦。哦，咁但係佢即刻走，佢都要搵人承接噶係嘛？不過可能唔接都走噶啦。我冇追問啊，但係事發到當其時，我哋原本想租間屋個律師，其實都係個男性出咗事咯。即係佢都係後尾都係要坐監。係，即係總之都要掂到呢間屋嘅都唔係太好嘢咁樣。啊，一個咒怨啊，唔知係咪啊？我都覺得自己好彩咯，只係識得嗌走咯。好啦，嗱，今晚嘅時間係接近尾聲，其實就都仲有好多個案。Cleo 係咪？都太多啦，你都有，仲有都仲有啦。咁嗰啲鬼線人個案，我哋再留翻啦，下次再傾啊。好嘛？好，咁今晚啦，咁呢一個年初8、年初9嘅時辰啊，咁唔該晒 Kilo 同我哋分享咗啲個案啦。咁聽晚亦都揾咗位咧，都係好多呢啲靈界接觸嘅一個朋友，即係上嚟傾下偈。咁甚至乎佢，即係我聽佢同佢傾咗幾句啦，都係受靈界騷擾到差唔多要跳樓嗰啲，好嚴重嗰啲基本上。即係佢直接被人類似係咁樣咧。咁聽晚聽下佢講。OK， 好啦，今晚多謝 Kilo 上嚟，咁下次再傾。好，聽晚再見，11點半，拜拜。拜拜。